多㗎，大啲。拉住個頂，又裝咗啊！終於。呢度呢隻計，唔啱咪嗰隻咯。唔得啊！你要買啊，經商電單車拆嘅。啊，做啦咩？嚇！咪上一次。哇，好嘢好嘢！你幫我訂下嗰套裝我將佢擺橫，本嚟佢夾出嚟食㗎嘛，擺斜縮咗落船艙嗰度。得唔得啊？啊，最好啦！而家佢咁細都得，而家你撩開完你佢都搞喎。快啲啲船就貴啦，同你講咁樣啊！我哋100萬啦，我100隻。打啫，8隻裝打。佢本嚟棟起嘅，我將佢擺橫，我將佢擺橫，咪棟起佢頂住個蓋啊！譬如好似呢架咁，就可以冇所謂啦，10幾次。一樣，溫美用法，即係佢本身就賣嘅，你冇理由用翻高仔，冇問題。唔係，我車嗰個飛輪都好重㗎，一樣。我車我都冇事啊，我